靚正嘅單位啦。嗱，雖然話咧樓層係低咗啲，但係咧一啲都唔會影響我哋前後雙海景喎。喺走廊上邊個啦，就已經可以望得到一線海景噶啦。有一個開放式嘅入戶花園，同埋擺我哋自己嘅鞋櫃啊，或者好似而家咁啦。基本上所有嘅屋主咧都會將呢一個洗衣機擺翻嚟出邊嘅，放啲音樂，趁住我哋嘅呢一個海浪聲、雀仔聲嘅話咧，哇！呢個開始我哋嘅美好嘅度假生活咯，前後都係雙海景，冇遮冇擋。咁同埋我哋呢一間嘅話咧係西南偏西向嘅，所以嘅話咧可以睇得到黃昏景啊。嗱，雖然話樓層唔高係嘛，但係我哋冇遮冇擋喎，真係全貌啊！沙灘、燈塔、大海、跨海大橋、遊艇會全部都可以睇得到嘅喎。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zy。今次咧 Eazy 嚟到咗融創海灣半島呢個世外桃源屋苑呢度啦，帶大家睇翻一間，哇！成個融創在售緊嘅單房入邊最平嘅一間啊！咁雖然話係最平啦，但係嘅話咧個景可以都話係目前融創在售緊嘅最靚嘅。點解咧？雙海景單位啊！我哋嘅門口走廊啦，即係我哋大家知啦，單房嘅話咧有個入戶花園噶嘛，係咪？入戶花園就可以望得到我哋東邊日出嘅海景咯。咁我哋嘅主露台嘅話咧，又可以睇埋我哋自己入邊嘅西向日落嘅海景。哇！一間屋睇兩個唔同嘅景，仲要係成個融創目前賣緊嘅最平嘅嗰間15.8萬嘅總價就可以拎低噶啦。唔知道咁靚嘅景咁平嘅價錢，大家心唔心喐咧？心喐嘅話咧，記得陸續關注Eazy咯。Eazy嘅話咧喺呢一個頻道咧都會陸續帶大家睇翻唔同嘅屋苑啦。嗱，同樣嘅戶型入邊性價比更加高嘅咧，Eazy會優先放喺呢一個頻道上面嚇。有興趣朋友記得訂閱Eazy嘅呢一個頻道咯喎。咁大家知啦，我哋融創海灣半島係嘛，唔單止景靚，哇！環境又舒服，飲飲食食又可以搞掂係嘛。首先我哋填飽個肚仔嚟講嘅話咧，嗱，門口黃埔角村嗰一排啦，就有10幾間嘅呢一個大排檔啦、快餐鋪啦、便利店都有幾間添啊，係咪？滿足我哋嘅日常需求啊嘛。當然啦，如果我哋係想，比如話啦，嗱，天氣凍嗰陣時咧，想自己買啲雞啊翻嚟打邊爐，買啲海鮮翻嚟打邊爐嘅情況下啦，融創物業朝頭早有一班車係可以車我哋免費接送我哋去稔山街市嗰邊嘅喎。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瞓翻個晏覺都唔緊要㗎，下晝仲有一班車係出翻去十里銀灘3期到1期嗰個街市嗰邊㗎。平時落去揼下骨啊，飲兩杯啊，或者啱先話齋出去買個餸翻嚟都 OK 啊，係咪？咁當然啦，如果唔想咁辛苦嘅情況下，其實門口嗰度咧，雖然話唔係好高卡士啦，但係咧咁多間檔應該可以滿足到我哋唔同口味嘅觀眾朋友㗎啦。有辣有唔辣，有平有貴，朝頭早腸粉嗰啲湯粉都係會有㗎嚇。咁填飽個肚仔，蒸氣嗰個旺盛嗰陣時咧，嗱，依家先開始熱翻啦，我哋又開始我哋嘅水上項目咯喎。嗱，中意呢個曬太陽嘅，我哋可以享受日光浴係嘛？中意游水嘅可以落去游下水啦。想出海玩嘅可以約個船長係嘛？租個快艇啊，或者係坐佢個漁船仔咧出去感受一下收網嘅樂趣啊。包括埋晚上嘅話咧，上去照魷魚又可以開始啦。依家天氣開始暖翻啦係嘛？咁包括咧，我哋食完飯晚頭嘅天黑咗之後咧，食完飯啦喺小區入邊散下步都好啦。我哋成個花園嘅話咧係全部都係會着好多唔同嗰啲 LED 燈嘅咧係嘛？晚頭嘢又可以喺度吹吹風，阿哥阿嫂飯後走一走，活到99啊嘛，係嘛？不過有個可惜嘅係咩咧？就係呢個游泳池冇開咯。如果泳池開埋嘅話咧，咁真係 perfect 啦，係嘛？畢竟咧都係有人係比較中意淡水，唔中意鹹水噶嘛，係咪？但冇辦法，大陸呢邊嘅屋苑入邊嘅泳池咧，基本上都係外包出去嘅。咁融創嘅話，好多遊客一嚟到，嗰個泳池老細自己都講啦，好多遊客一嚟到問完咗之後，原來泳池收費喎，掉個頭衝咗落大海入邊啦，係嘛？真係啦，希望佢以後會開翻咯。咁包括咧，我哋入邊嘅話咧，咩專室啊，嗱，有免費嘅專室就喺 A2樓下嗰度啦。雖然話器材簡單咗啲，但係咧免費喎，係嘛？當然啦，想減肥嘅話咧，都有減肥班報㗎嚇。咁我哋呢個花園啊，襯埋呢個沙灘嚟講咧，沙灘咧可以話都係成個海岸線過嚟咧最乾淨、最舒服嘅沙灘啦，冇商業化，俾人哋成日喺度打攪晒係嘛？最接近大自然嘅個屋苑咯。嗱，咁舒服嘅環境，咁高嘅性價比，仲要咪咁靚嘅雙海景，大家有冇興趣咧？有興趣嘅咧，Eazy依家即時帶大家上去睇下呢一間49平方嘅前後雙海景單位。終於傾出這小子的故事，長年累月為你等再支持。今宵知否對你的暗示，為何真的將它當故事？偏偏痴心小子只知道上集，祈求下集是個可愛夢兒。知不知對你牽上萬縷愛意，每晚也痛心空費盡心思。這小子欲斷難斷這故事，全為愛上了你，偏偏你不知。知不知每晚想你10次100次，每晚也去等，因我極心痴。
可不可合力延續這故事，延續這片愛意，一生兩相依。等等上咗嚟我哋呢一間49平方平靚正嘅單位啦。嗱，雖然話咧樓層係低咗啲，但係咧一啲都唔會影響我哋前後雙海景喎。喺走廊上邊個啦，就已經可以望得到一線海景噶啦。嗱，正前方呢一間嘅話咧，其實都係以前比較推介嘅，喺融創呢度。如果係食飯嘅呢個檔口啦，就新源心啦。因為老細啊，佢哋咧都係本地人嚟啊嘛，加上咧老細喺融創係有職務嘅，所以咧佢會更加之有良心，係啊，簡單嚟講就有良心啦，係就同埋比較好傾啲咯。個味道嘅話咧，就睇翻大家嘅口味咯。咁同埋我哋依家右手邊呢一邊嘅話咧，其實以前同大家講過咧，融創唔使去信寮咧，就呢個位置可以趕海嘅地方啦，就係新源心呢度行住入啦，呢棵樹嗰度擒落去，係啦。不過今日漲晒潮啊，睇唔到啊，基本上都係要差唔多初一15咁上下啦，就會呢片海就會全部退晒潮噶啦。係啊，好似我老婆咁懶嘅人咧，落去 happy 完之後咧，我都想走啦。佢話玩多半個鐘添嘅話，係啦。咁我哋啱先話齋啦，雖然樓層唔高啦，係嘛，但係咧前後都係冇遮擋雙海景咯。咁我哋49平方嘅嗱，成個 A 區嘅統一入戶花園係嘛？如果有需要觀眾朋友咧，可以參考下對面屋啦，可以做翻個封窗嘅動作啦。記唔記得咧？融創嘅物業會有一個要求咧，就係要統一用翻呢一個白色嘅烤漆，一個鋁合金框，就唔可以按照我哋自己中意嘅顏色去換啦嚇，唯一嘅要求咯。咁封咗入戶花園之後嘅話咧，建議大家封嗰陣時咧，都係要做翻上下分開嗰種啦，即係可以打開趟門嗰種咧。咁因為我哋夏天特別係依家開始啦，係嘛？天氣開始熱翻咯。夏天翻到嚟一打開兩邊窗嘅話咧，哇，好似依家咁，大家見唔見嗰啲頭髮對流風咪舒服咯。嗱，冬天唔使驚凍啊，冬天只要我哋咧喺出邊呢棟門閂翻其中一棟門啦，或者係露台嘅玻璃門，只要係其中一棟門一閂翻咧，就冇風入嚟啦，就比較暖啊嘛，係咪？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嗱，原汁原味咯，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入戶花園係嘛，擺我哋自己嘅鞋櫃啊，或者好似而家咁啦，基本上所有嘅屋主咧都會將呢一個洗衣機擺翻嚟出邊嘅，咁同埋咧仲可以嗱封咗窗嘅情況下啦，仲可以擺我哋嘅雪櫃啊，大雪櫃擺喺出嚟啊嘛，唔使成日晚頭嘢瞓住覺啊，聽住嗰啲電流音啊嘛，係嘛？當然睇翻大家生活習慣咯喎。咁入戶門嘅話咧，建議大家可以適當咁換一換噶啦，因為呢一座咧可以話係成個融創咧係最早收樓嘅嗰座啊，所以咧嗱個門框咧係有啲生咗鏽啦，可能需要換翻個如果大家咧係。不過都唔係喎，如果諗住同大家講咧，如果係有風入戶花園嘅情況下啦，呢道門可以拆咗佢。但係咧，入戶花園大家知啦，成個係玻璃結構，可以對面屋企啊嘛。出邊嗰個鎖嘅話咧，如果我哋裝嗰種大型嘅智能鎖咧，係裝唔到嘅，所以都係留翻個門好啲，雙重保護嗰個鎖比較簡陋啲啊。係啦，咁我哋需要如果介意嘅話咧，其實咧重新油一油佢都係 OK 嘅。咁門嘅話咧反而就還好喎，就冇乜點風化到啦。大家知啦，融創其他有啲單位如果係特別係高樓層啲單位咧，海風侵蝕得比較犀利啦，所以入戶門咧係腐蝕得會比較強啲，但係呢一個，還 OK 喎，係嘛？咁智能密碼鎖又係換咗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更加安全嘅話咧，咪重新換翻個啦，係嘛？即係起碼啲原始密碼、管理密碼全部揸喺我哋自己手上邊啊嘛，係咪？咁對面就係我哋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啦。成個融創無論係大細單位都好啦，都係只能夠用電磁爐嘅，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係嘛？咁如果真係想間唔中用下明火嘅話咧，其實都可以解決嘅。卡士爐啊，呢邊好多大排檔咪用啲卡士爐嘅係嘛，粗粗地頂住當先咯。如果唔係經常煮嘅情況下，可能都係買翻個雙爐頭嘅嗰種功率大少少，比如話咩老闆牌啊、美的啊嗰啲電磁爐咧，可能比較會實用啲咯。咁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半開放式嘅洗手間，成日都話 A 區呢邊半開放式係點解咧？乾濕分離冇咗啊嘛，中間，但係佢呢個位嚟講嘅話咧，係完全可以足夠喎。比如話我哋拉翻條防水鏈啊，或者係甚至好似部分業主講啦，就真係改咗個玻璃趟門喺中間嘅，咁啊真正嘅乾濕分離淋浴間咯，係嘛？但係咧雖然話係半乾濕啦，但係起碼有個好處係咩咧？洗手間係有大窗嘅，可能我個人嘅習慣就比較在乎呢個洗手間需要有個大窗啦。咁大家明我咩意思啦，係嘛？咁洗手池就獨立喺出邊啦，保養得就係都係一般般咯。睇下大家如果係想更加新淨嘅話咧，可以換翻啲新款式啊。嗱，呢個玻璃呢度咧會有好多屋主長住嘅情況下，我哋會拆咗呢個玻璃嘅，咁就將嗰個大衣櫃做喺呢邊嚇，咁樣我哋平時啊，夏天可能冇乜所謂啦，係嘛？夏天衫薄嘛，但係咧長住嘅話咧，要考慮到冬天啊嘛，冬天啲大褸啊，咁發展商當時送嘅呢一個衣櫃，我相信連我自己嘅衫都唔夠裝係嘛，所以有長期居住嘅情況下咧，就有好多業主將嗰個大衣櫃做喺嗰邊啦。咁因為呢一間咧係之前有交俾酒店託管嘅，咁我哋自己嗰個新業主買低之後嘅話咧，佢冇交俾酒店啦，咁自己都冇乜點翻嚟住過，所以咧都係保持住當時買翻嚟嗰種情況啦。咁我哋
自己佈置家私家電嘅情況下啦，如果嗰度有擺大衣櫃嘅，個床可以適當咁移出嚟少少啦。呢個位完全係夠擺我哋嘅梳化同茶几咯喎。咁至於電視機擺中間定係擺側邊，定係擺投影儀嘅話咧，就睇翻大家嘅喜好啦。因為咧，其實講真嗰句咧，呢種細單位咧，擺翻個投影儀幾過癮下㗎。而家嘅投影嘅話咧，又清晰啦，係嘛？呢個音質又靚啦，係咪？平時咧，我哋唔睇電視，可以攞佢嚟放下音樂都好啊，係嘛？放啲音樂。趁住我哋嘅呢一個海浪聲、雀仔聲嘅話咧，哇！呢個開始我哋嘅美好嘅度假生活咯嚇。咁雖然話係收樓時間耐咗啲啦，但係咧可以見到天花嚟講咧係冇任何嘅滲水啦。呢樣嘢先係重中之重係嘛？甩皮甩骨易解決，滲水要揾源頭比較辛苦啲係嘛？咁起碼冇滲水現象。咁牆身兩面牆身嘅話咧，始終都係保持當時收樓嗰陣時嘅米黃色嘅乳膠漆啊。如果大家想更加新淨啲嘅話咧，做完手續之後有需要嘅話咧，於是可以介紹埋師傅俾到大家，將個牆身嘅話咧可以重新油一油嘅咯。咁至於呢啲家私嘅話咧，都唔會要錢啦，因為真係講真嗰句比較舊啊。如果大家係嫌麻煩嘅情況下啦，都係嗰句做完手續，於是可以揾個靚車啊，或者係其他啲伙計過嚟幫大家清走佢，都係冇問題嘅嚇。咁啱先講到啦，雖然樓層低，但係咧前後都係雙海景，冇遮冇擋。咁同埋我哋呢一間嘅話咧係西南偏西向嘅，所以嘅話咧可以睇得到黃昏景啊。嗱，雖然話樓層唔高係嘛，但係我哋無遮無擋喎，真係全貌啊！沙灘、燈塔、大海、跨海大橋、遊艇會，全部都可以睇得到嘅喎。咁之前咧，舊年有段時間帶大家睇過一間二樓，唔知記唔記得咧？係喺中間 A8嗰個位置啦。咁嗰邊嘅話咧，會因為二樓樓層更加低咗，所以咧會俾我哋前面呢啲綠植啊，會遮住咗啲海景。但係我哋呢一間嘅話咧，嗱，沙灘望得晒，大海冇完全冇遮擋啊！15,800就可以雙海景，咩小毛病都可以原諒晒佢啦，係嘛？目前嚟講嘅話咧，嗱。成個融創依家在售緊嘅一種單房嚟講嘅話咧，最平嘅嗰一間㗎啦。如果係你話前面我哋呢一忽海景啊，俾人俾啲樹遮住咗嘅話咧，咁可能大家就會多啦。但係嘅話，依家我哋前後都係冇遮擋睇海景喎，唔知道咁筍嘅一套單位，大家有冇興趣咧？嗱，呢啲咁嘅雜物到時候咧，依時可以幫大家清晒佢都冇問題啊。同埋我哋出邊有個花基仔嘅，如果有中意種綠植嘅朋友嘅話咧，拆咗個玻璃佢，可以自己 DIY 喺度種翻啲綠植。不過始終我哋都係有啲樓層啲高度嚇，一定要注意安全嚇。好啦，成間屋帶大家參觀完啦，49平方，目前成個融創海灣滿島所有在售嘅單位入邊最平嘅一間，15,800。咁呢個都係我哋自己嘅二手業主嚟嘅，咁佢嘅房產證啦係買咗之後咧係未滿2年嘅，不過大家唔使擔心，15,800係包含增值稅啊，又慳翻幾千蚊咯喎，咁樣計落嚟。性價比仲更加之高啦，係嘛？咁過完戶之後咧，只需要交翻一個契稅啦，同埋我哋起價賺埋少少嘅佣金，呢一套雙海景單位就係屬於我哋噶啦。有興趣朋友右上角兩個二維碼可以隨時掃碼添加依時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或者係想諗住買翻啲高絲嘅A 區又好 B 區都好啦，都可以陸續關注依時嘅，或者係加字先啦，係嘛？有睇啱嘅單位嘅咧，可以隨時將條 link send 過嚟俾依時啊嘛，係咪？咁我哋今日時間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喎，下集再見，拜拜。